梗唔得啦，屌你都要走啊嘛！好啦，仆街！你搞緊啦，算啦，夠啦！請各位市民繼續在真實警方嘅呼籲，挑戰警察左邊。講快馬啊！等我哋做啦！咁講快馬，我哋去㗎啦。唔係啊，我係講快馬㗎。我做嚟啊！識你㗎，你唔好亂講啊！你咪好大問題㗎。我咧就喺度真係直播嘅啫，我中立嘅，我兩邊都係呢啲。走啦，叫佢哋走啦，唔叫我都未出齊啊，玩曬嘢。答到佢咁樣。各位市民繼續保持安靜。唔使食啊！屌你老母，唔使食飯啊！仆街！老母你食飽飯冇屎喎，仆街咁樣！屌你老味！阿姐，你唔叫你抄我哋擁埋嚟啦！走啦，妹啊！走啦！走啦！收咗錢仲唔走？死狗！保持冷靜，遵守秩序，遵從警方嘅呼籲。切勿超越警察防線。成日話你哋西民主啊嘛，出嚟傾啦！小朋友要翻屋企啊！請各位市民保持冷靜。走啦！走啦！掉你個黐片啊！依家好你老母！我哋有自由啊！你插手嘅，走啦！走啦！走啦！請各位市民保持冷靜。啊！麻煩各位市民向後褪少少位啊！危險啊！危險啊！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麻煩各位市民保持冷靜。暴徒！暴徒啊！走！加油！保持冷靜，遵守秩序，正從警方嘅呼籲，切勿超越警察防線。死狗，快啲走！死暴徒！嗱，警察做嘢唔該冷靜啲。收咗錢就快啲走啦！仆街死狗！你哋捉下呢啲記者又話佢哋打佢，我哋死六捉啊！唔係，垃圾嚟㗎！請各位市民。收檔啦！我哋支持你。